啲啦，太好嘅話。我好專業，我好專業㗎。我哋季軍啊喂，你唔好企上去。係。好，喂，穿隻手出嚟喂。耶！有冇可以查翻本清十大學爺？咁應該其中有一個係咁樣㗎啦。讚！今日咧，我哋就去新港城中心。喂，喺邊度嚟㗎？喂，好似喺馬鞍山度，喺新港城中心踢波嘅。咁咧，今日我哋嘅領班咧就車緊我哋去球場啦。而家其實我哋今日嘅真正嘅 team driver， 冇錯 RC Mark 嘅 team driver， 真正嘅 driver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去會場。歡迎嚟到 Hobby Wing Wing 嘅興趣頻道。咁啊啱嚟到新港城中心啦，咁咧就先整頓好啲嘢啦，放晒喺貼位啦。咁就依家未開始嘅，依家等緊差唔多1點嘅時候咧就去登記。咁啊而家去試住車先啦。咁啊，啱啱經過一輪 briefing 完之後咧，咁就差唔多開始啦。咁啊，而家應該會去驗車先嘅。咁而家咧就有3分鐘嘅時間起身啦，咁大家可以開始。車跟人橫排6個。好，嚟，大家排企影相啦。OK，thank you。咁啊，熱身時間夠啦，大家麻煩準備我哋上半場開始啦。麻煩兩隊派代表出嚟擲球決定開波次序。準備3、2、1，開始。雙方互不相讓，我一開始，對戰1比0嘅。咁麻煩大家收翻自己原本嘅開波位置，重整隊形啦我哋。好，而家係黃色隊開波嘅，準備3、2、1，開波。又再到翻黃色隊開波啦，準備3、2、1，開波。
3個黃隊企喺個龍門度封住喎。因為其實我都唔知呢隻電變點 set。我哋呢 team 咧就有啲意外嘅，咁樣就燒嗰隻電變無啦啦。試車冇事，一開車就有事啦。正式嗰陣時，咁啊換咗，而家就換咗第二隻電變。但係咧，問題係我唔記得點樣 set 中位啊。就係全部啲玩咗10幾年車都唔識 set 中位嘅。係啦，呢個係哇幾驚你哋臨尾香。阿新年，即係而家睇緊呢一組。係啊。幾咁驚險咧，又燒電變又成咁樣咧，我哋都可以上到1級。咁啊，又係阿秋文都唔知係咪有抽鬼胎啊，燒電變都係佢。講咩啊？啊，原來佢喺後邊。咁我哋就講翻呢度。咁另外呢邊咧，呢個就係健全嘅車隊啦。咁另外呢 team 咧，我唔識嘅。好啦。今日嘅賽事啦，咁啊順利入到3強嘅，不過咧就只可以聽日去爭奪呢個季軍嘅啫。咁佢哋咧仲係玩緊嘅，而家完咗之後咧，真係好中意玩用車。好，咁車見。咁今日嚟到第2日啦，咁就仲係進行緊呢個公開嘅學生組比賽啦。咁啊，仲有半個鐘左右咧，就踢埋餘下嘅賽事啦。咁就希望唔好包艇啦。咪影緊㗎？係啊，影緊啊！喂，呢支佬嚟嘅。蝦細路仔，你係 kiss 啊，叔叔。喂，你琴日都蝦完一輪啦。蝦細路喎。係。咁啊。Hello。插住旗仔呢邊咧就係電波係咁隊，而對面藍色車嘅咧就係7984。佢呢場季軍賽叫做咩邊個去我哋咧？咁大家陣間就會知道啦。準備開波！哇！繼續走啦！哇！先入一球先，電波係。
係咪先？好，雙方準備就緒啦，我哋個細分賽嘅即刻開始啦，由正開西新九八開波。好，請大家我都開始。頭喎，哇！好撞子啊，好勁啊！哇！我哋而家嚟緊就準備呢個專業組嘅決賽啦。但佢哋揸得幾好，不過如果手風順咗啊，頭先有冇搞啲乜嘢咧？有收翻成個 circle 啊，因為琴日另外 circle 咧呢度咧鬆咗，三部都甩晒啊，三部都散晒。冇錯啦 ，RTL 咧係要檢查啲螺絲鬆緊嘅。琴日咧所以係冇轉用嘅，一個活動咁樣玩嘅咯，開心。着到15歲可以。問嚟嘅而家係。都係啊！攞隻季軍啊喂！你唔好企上去。我哋企喺邊？我哋企呢邊。我企中間啦。中間。邊個影先？邊個影先？陳太頒杯啦！係啦，我哋冠軍有請陳太頒杯啦嘛！陳太，謝謝。俾陳太頒啲禮物先。1、2、3 OK，恭喜晒各位參加嘅。作為一個專業嘅 sponsor 車手，影相係唔會遮住公司 logo 嘅。嗱，遮唔到 logo 㗎，真係。遮唔到個係啊！阿上映啊！我哋係出咗4個人嘅。Hi。手啦，寫錯名。走未？有埋名添啊！埋名啊！著名 expect 未搣貼紙嘅車手 CCM， 暫時未被搣。暫時未搣貼紙。係啦，呢個咧，渡船街 M 車王唔係渡船街膠車王。膠車王。係啊。Hobby Wing Wing 加 M 車王。Hobby Wing Wing Channel 請大家訂咗嘅。係啦，好嘢！show 下隻杯啊！好啊。我哋嘅球隊領班啊，班主。喂，我係喂，你好，喂，恭喜晒啊，恭喜晒，恭喜晒。有咩感受啊？開心啦，做得開心。好開心啊！真係好開心，有幾開心？一齊玩㗎，俾個手勢嚟形容一下好唔好？都係咁啦，就係咁啦，簡單。嚟緊，喂。多謝鳴謝 Just for Fun， 多謝 RC Mark 借出汽車一部，總值99,988。佢會收到震撼獎單啊！多謝。係。好。喂，穿隻手出嚟喂。耶！有冇可以查翻本清十大學贏？咁應該其中有一個係咁樣㗎啦。斬！攞嘢。係啦，咁啊斬啦。Auntie， 多謝晒你影相，你記得擺上網，我知唔知啊？係人哋問你，你話呢條友喺 RC Mark 會揾到嘅，咁啊得㗎啦。嗱，我叫飛仔啊，係啦，咁啊好慘啊！RC Mark 啲人傻咗啦。